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啊喺大家面前咁啊有個機械 keyboard 啦，咁就應該 wireless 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睇下先啊，睇下先，插線嘅應該，咁就開俾大家睇下啦。OK。咁就咧，裏邊有一堆掣，應該係啲 anchor 啊、back 啊，有啲分鐘 key 啦。咁就有份 menu 啦。咁就應該呢個攞嚟起嗰啲 keyboard 嗰啲掣嘅。咁就有條跟嚟嘅 USB-A 去 Type C 線啦。咁就應該呢個 keyboard 真身啦。應該插線嘅呢個。咁就好啦。咁啊，全部黑色底啦。咁啊，有啲特別掣係灰色啦。紅都係冇冧落啦，咁就呢都係有兩級近高啦。咁我 Type C 位就喺度啦。咁我就試下插着個 keyboard 啦。OK， 應該有條線喺度嘅。OK， 咁我試下之前用舊嗰個 keyboard 用開嗰條線，睇下有冇反應。OK， 咁就見到一插咗電就開始着燈啦。咁就 set up 緊。OK， 咁咧就見到個 keyboard 應該 ready 啦。second。OK， 咁就俾大家睇下個 keyboard 下點樣啦。開翻啲 program 出嚟先。好，開個 Word 出嚟玩下先。OK。好啦，咁咧Window 掣啦，呢度。咁啊，呢度分身 key 撳咗分身之後咧，就 F1 至 F10啦。通常都係咁樣慳位。咁我試下手感啦，都 OK 嘅個手感，同埋個 keyboard 都冇冧落，係比較細個啲，都 OK， 比較慳位。咁我都 OK 槍粉 ，OK。OK， 咁大家見到大致上都 OK 暢順嘅呢個打落去個手感。咁我呢條片嘅簡單介紹就到呢度先啦。咁就我之前嗰個粉藍色嘅 keyboard 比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爭幾遠啦。好，係啊。個級間都好多，慳好多位。咁就呢條片就介紹到呢度先啦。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俾 like 啦。如果有咩意見就留言啦。係，再見，拜拜。